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同 S 先生就傾一傾相關機械人啦同埋 DeepSeek 嘅問題，因為咧呢兩樣嘢咧其實係用埋一齊。咁點解咁講呢？因為咧你機械人冇咗 AI 咧就唔掂，如果你 AI 咧淨係停留喺文字或者圖像上高咧，又冇機械人喺度幫手咧又唔掂，所以兩者咧係互為先後嘅吓。咁其實咧。最重要咧就係而家特朗普上咗台之後咧，就令到咧成個美國咧就立立亂。究竟將來會係點樣嘅一件事咧？今日就同大家咧好好地分析下。節目開始嘅時候，請大家訂閱大衛上嘅頻道，留言、點讚、分享、睇廣告，感謝大家嘅支持。先生你好啊，早晨啊。大衛 Sir 你好啊，大家好啊。大衛 Sir，我唔知你有冇睇春晚嘅？有睇到。睇春晚，其實咧就香港人我唔知多唔多人睇春晚嘅，咁但係咧，你知唔知春晚啊？而家中國嗰啲人大開會啊，而家歐美國家啊、東南亞國家啊，同埋好多國家啦，都睇呢啲節目嘅，因為佢哋睇呢啲節目咧，其實咧就想理解下中國而家嗰個發展，同埋咧佢有咩政策出台。咁其實春晚裏邊咧，其實好多節目都反映佢嗰個嘅國內嗰啲情況啊、生活啊，同埋社會問題嘅。咁其實都幾得意嘅。咁但係今日同大家講春晚咧，就點解咧？就話，因為春晚就係響而家我哋中國咧，響嗰陣時係家家戶戶都係響個團積咗啊，好多嗰個嘅炮竹啊，同埋呢個煙花啊。咁正喺度咧，就同咧年獸喺度搏鬥啊！但係咧，我哋睇到春晚嗰個舞台上面咧，嗰啲機械人咧就敲呢個手拍啊，或者係手巾啊，嗰個表現咧就而呢啲嗰個機械人咧喺度載歌載舞，為咧大眾咧係呢個文藝表演啊，真係咧其實咧我哋普通人就當為一個文藝表演啦，其實有好多人唔係咁睇嘅，有啲人咧。特別係美國嗰個國防部咧就唔係咁睇嘅。好啦，中國又有呢個嘅機械人啦，載歌載舞啦，又有無人機放煙花啦，亦都有無人機表演啦，亦都可以咧用大型模型啊，係算八字啦，做手術啦。而機械人咧亦都可以咧跳到秧歌，咁亦都可以咧登月咧上面咧。去做探險啊、種菜啊，咁呢啲咧都係中國人嘅玩法啊。但係呢個咁嘅玩法咧，原來啊，響呢個春晚嗰晚咧，五角大樓啊，據網上嘅報告咧，就係佢哋咧一路咧睇住咧中國嘅春晚。但係佢睇完之後咧，竟然咧就冇出任何聲喎。呢個咧就同美國佬一般嘅做法就唔一樣嘅。而咧一味喺度咧就開會喎。點解咧？佢睇起上嚟咧呢場咧只係一個春晚嘅文藝表演啊，其實咧就係一個軍演啊。裏邊咧有幾層嗰個嘅技術啊，係力壓咧全世界嘅。第一個咧，大家我哋平常睇轉動手拍嘅啫，有乜出奇啫？原來咧。響呢個嘅美國嗰邊睇唔係咁睇喎，佢哋話咧，喂，佢只係得0.8秒咧就可以完成咧360度大回環啦。而特斯拉嘅機械人咧，最快做到呢個動作咧都要3秒鐘。佢睇起嚟咧呢個嗰個動作啊，好輕盈嘅動作，但係咧其實需要咧係毫米級好精準度咧至係做得到嘅，亦都咧你唔能夠咧係轉動嘅時候咧會將嗰個手拍啊，因為個布料啊嘛，喺旋轉裏邊咧係破裂佢嘅。轉起嚟咧，佢又其實比起上嚟咧，比人仲快。如果佢能夠轉手拍啦，咁即係話佢可以轉動其他嘢喎。可以咧就譬如可以掟手榴彈啦，其他嘢都可以做得到嘅。另外嗰方面咧就係。特斯拉嗰個人形機械人咧，到現在嚟講啊，都唔敢咧去做啲4個肢體咧係同時嘅運動啦。因為咧，你4個肢體運動、手腳運動嘅時候咧，
嗰個重心會偏移。咁原來咧佢有個數據就話咧，如果個偏移咗5厘米咧，嗰個嘅機械人咧就會跌落地噶啦。而呢個語數機械人咧，係因為表演嗰個班個機械人咧係語數機械人咧，就通過喺個計算嗰個轉離個手拍嘅離心力嘅時候咧，就跟住佢哋係會調整個身體嘅距離嚟咧，係嗰個腳部嘅關節啊嘅扭動咧，嚟支持同埋平衡咧成個70公斤嗰個機械人個身體嘅，要好似咧人一樣咁咧咁靈活喎。可以話咧，如果係上戰場嘅，佢哋係可以執行到咧係更精細嘅動作嘅。咁而最後一點咧就話咧，20個機械人咧係全自動可以同步走位，而且又可以同人其他嘅表演員咧係大家配合嘅。咁每台機械人咧通過嗰個組網啊同步嗰個技術咧，共享個數據啊嘅，即使係某一個嘅機械人咧係跌低或者係摧毀啦，剩低啲嗰個單元嘅機械人咧，亦都可以咧立即嘅重組個隊形。咁佢哋咧嗰啲機械人咧係內置咗有3D 激光啊、雷達啊同相機嘅，可以喺呢個複雜嗰個嘅戰場上面咧，隨時咧係立即定位，咁啊徹底改寫咗咧機械人呢個行業嘅。咁原來咧我哋睇春晚咧睇就睇好簡單，咁佢啲專業人士睇咧就完全咧唔係嗰一回事喎。阿大衛水你點睇？嗱，成個春晚咧，呢一個係令到大家好震動嘅。咁亦都睇到機械人嘅表演咧，基本上係冇瑕疵。咁我就睇到一啲報道就話，直接講啦，係星島頭條嗰度啦，就講話咧，其實咧佢哋咧係故意俾佢一個機械人咧就慢半拍，就表演下失手。咁工作人員承認咧喺今次表演裏面咧係故意搞咗呢啲搞笑嘅小彩蛋。其實咧佢係希望用機械人咧嘅犯錯咧，俾大家帶嚟一啲歡樂嘅。咁今次嘅人形機械人咧係叫做 H1，出廠嘅時間咧就係2023年嘅8月。咁有好出色嘅呢一個運動嘅控制能力啦，亦都曾經解鎖咗可以跳科目3嘅。咁大家知道當年科目3係非常之即係熱啊，咁亦都具備一個後空翻嘅能力嘅。咁呢個機械人呢，其實我都知道噶啦，好多機械人其實唔單止喺表演嗰度嘅時候可以進行一啲非常精密嘅動作，甚至呢喺戰爭上高亦都可以嘅。咁另外一方面，我哋都可以觀察下呢機械人嘅細緻動作，因為呢，佢可以轉到嗰個手拍呢，其實佢嗰個靈活度呢係非常之足夠嘅。咁我哋睇到啦嚇，宇樹科技除咗啲即係人形嘅機械人之外，仲有轆嘅即係機械狗啊嗰啲啊，哇，個速度真係快到無與倫比啊！咁對於西方嚟講呢，我最近就睇到一個新聞，就係 Google 呢已經係除掉嗰個話，喂，我研究一啲機械人嗰啲呢，就唔可以用喺戰爭嗰個嘅咁樣嘅條款。咁我相信將來呢，呢個競爭一定會非常之大。但係中國喺呢一方面呢，我覺得係遙遙領先嘅。咁大家睇到春晚，其實呢一個呢係借住一個綜藝或者娛樂節目呢去警示老味，你睇我做成點啦嚇？你做唔做得到啊？係咪啊？你啲機械人仲係好慢喎，仲有停頓反應喎。我啲機械人呢就完全唔需要啦。哇！呢一點呢 S 先生唔知你點睇呢嚇？所以咧，佢哋就已經其實咧，最近大家睇到啊，中國搬好多嘢出嚟啊，有6代機嚇，鹹辦啲搬晒嘢出嚟，無他嘅。大家有冇會覺得咦，突然間中國好似一輪 show hand 咁啊？其實嗰個國際形勢咧，即係其實深層次嚟睇咧，好嚴峻嘅。咁啊，老美會唔會盡地一搏咧？咁啊，中國都打咗最壞打算，亦都係點解 show 晒呢啲嘢俾你睇㗎？我有武器可以壓制你㗎，你唔好亂咁嚟啊！咁同埋咧，已經有人咧係預測咧話，可能啊下一次呢個中國嘅軍演嘅時候咧，每年佢咪有個軍演嘅，佢軍演嘅時候，可能下一次咧會出現一個咧係機械人軍團咧嘅方陣咧就出現啦。呢個咁啊，大家睇下會唔會有呢個咁嘅情況出嚟啊？咁因為我哋睇到有啲報告就係，
即係中國將來打仗咧，唔會用咁多人嘅，用機械人。第一輪就用啲無人機啊、機械人啊，同你掃一輪先，同你清場。跟住就算係人上場嘅時候咧，都係機械狗啊、機械人啊，同軍人咧係配合嘅。即係話你可能話一個軍人配12個機械狗或者係機械人咧去嘅，咁而將咧個傷亡程度咧係降低嘅，同埋呢個殺傷力咧就好大。所以呢啲而家美國佬睇到咧，真係眼光光。佢哋冇辦法做到呢樣，喺軍事方面冇辦法可以壓制到中國。所以而家咧就話喺軍事、喺科技方面壓制你。而家就睇下你美國咧，就究竟係你想點玩啦？想敵對啊，還是咧大家呢個坐低嚟傾啊？咁啊好啦，我哋又講翻咧就話春晚啦。咁啊跟住咧，我哋係新年嘅時候咧，其實家家戶戶都喺度喜氣洋洋咁啊慶祝新春啊。咁但係咧喺同一個時間咧，而家我呢度嘅資料咧，其實就唔係喺嗰啲報章裏邊，報章好少報導，就反而咧係網上咁，亦都參考過好多網站嗰個資料而綜合出嚟嘅。咁咧就係我哋中國咧係遭受到美國國家級嘅黑客瘋狂嘅攻擊嘅。咁啊，敵方咧竟然咧係每秒2.3億次嗰個攻擊波啊！咁啊，呢度想同大家解釋下啦。好多我哋用電腦啊嗰啲嘢，如果係想滲透人哋或者攻擊人哋嘅時候咧，盡量用大量嘅嗰個嘅數據咧係輸入去咧，咁頂唔順嘅時候咧就會癱瘓啦。所以點解佢哋會用呢種咁嘅形式？所以我哋好多時會講話計算力咧就會係呢個關係啦。咁而佢直接咧係用呢啲咁嘅攻擊波咧，係數據啊衝入去咧，係呢個 DeepSeek 嗰個杭州數據中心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啊，如果2022年嘅時候咧，佢哋美國係攻擊呢個俄羅斯央行嘅時候咧，出動咗係10萬名嘅黑客，就只不過咧每個秒咧都係8萬嘅咧個衝擊波，即係個數據衝入去嘅咧。但係今次係每秒係2.3億嘅，咁所以咧，而家今次嗰個咧，當其時喺2022年對俄羅斯嘅時候咧，已經被稱為咧係世界之最㗎啦。但係今次杭州呢一個咁嘅細細嘅初創公司咧，竟然遭受到咧呢個嘅攻擊啊，仲超越過俄羅斯當年嗰個嘅2度啊。咁啊，中國咧國家互聯網咧應急中心咧，第一時間已經係檢測到呢啲咁嘅攻擊波，咁啊迅速咧已經啟動呢個叫軒然防火牆。咁跟住我落去講有好多名詞嘅，咁大家知道個名詞得噶啦，因為呢啲佢哋個名，佢哋系統嘅名。但係裏邊咧，我哋可以睇到一樣嘢，原來咧今次呢件事咧，我哋發現咗咧，原來中國咧有手頭上咧有好多架撐喺度嘅。而呢啲咁嘅系統呢係今次咧個名咧就暴露出嚟嘅嚇。咁而呢個軒然防火牆咧，瞬間咧就已經咧係進入咗叫做宇宙防禦呢個模式，咁向北京西安貴陽3個地方嘅超算中心咧同步啟動啦，迎戰。同時咧，中國嘅紅客呢個聯盟咧，即係中國嗰個佢哋叫黑客聯盟啦，個紅客聯盟咧，迅速亦都集結咗有327名嗰個頂尖嘅安全專家咧，係聯合咗呢個華為360奇安信阿里雲易網多個嘅安全機構咧，齊咧上戰場啦，一場咧足以影響咧係歷史嘅生死對決啦。咁就咁展開啦。咁360咧個大佬咧釋放咗一個叫做呢個係塵封咗10年咁耐嘅一個天網數據庫咧，呢個嘅叫做 DC 量子密時分發系統咧，啟動咧嗰個極限嘅防禦模式嘅。華為咧亦都調動咗咧自己研發嗰個嘅星騰芯片咧嘅開啟咧呢個天羅系統咧。咁響以呢個嘅200納秒級嘅級別攻擊個特徵
嚟檢測。而呢個中國紅客咧，亦都用咗伏羲啊反制平台咧，利用咧係呢個嘅量子密匙咧破解技術咧，將咧呢個解密咧嘅效率咧係提高到4700倍。咁啊，安琪信啊、阿里雲啊、呢個華為等等咧，進行啊多層次嗰個維度嗰個流量啊清洗，咁啊將佢嗰啲衝擊波咧嚟清洗咗去。翼網啊嗰個嘅雷火遊戲服務器咧，咁啊緊急啊係變身喎，臨時變咗成為咧流量個緩衝嗰個嘅節點，咁啊將嗰啲嘅衝擊波咧就分散到去，等佢哋咧唔好一下子去到一個點上面啦。咁喺呢場數據嘅洪流裏邊咧，360咧只係用咗17分鐘咧，就已經可以逆向鎖定咗攻擊嗰個源頭。咁啊，跟住據報告咧，佢哋咧能夠揾到咧，原來呢啲個攻擊嘅源頭個 IP 地址喺邊度？咁喺美國國防部添。咁啊，聽聞啦，佢哋咧仲入到去人哋國防部裏邊咧，就揾到佢哋嘅資料咁啊。跟住咧，紅客聯盟通過咧紅毛之眼咧定位追蹤反向攻擊就植入咗呢個邏輯呢個炸彈啊。咁啊，生成數千萬嗰個欺騙嗰個嘅數據咧，等攻擊方面咧係徹底咧就失去方向。咁亦都有報道話咧，佢哋入咗去呢個引導佢入到去360嗰度嘅時候咧，原來睇到佢哋想入去睇人嘢，發覺咧完全咧係冇嘢。其實佢哋係入去唔係入去360，而係入去呢個 DeepSeek。咁但係引導佢去到360一個空白嘅地方咧，等佢入去睇唔到嘢。咁紅客仲響咧對方個系統咧留下咗一個電子版嘅到此一遊嘅動畫。咁啊，仲咧係附上咧建議咧，對方咧就話咧，喂，你嗰個嘅技術咧太差啦，你係需要咧升級呢個防火牆啦。咁啊，用中文、英文咧雙語咧係留言咧講明咧你個系統個漏洞太多啦。呢下個操作啦，其實咧傷害性就唔係好大嘅啫，但係侮辱性咧就極強，正可以話咧直接將對手咧就係撳響地下咧就捽佢啊！喺呢場嘅 AI 算力對決裏邊咧，攻擊方調用咗英偉達H100個算力集群試圖咧通過呢個算力呢個嘅壓制突破呢個防線，傳俾咧係華為自己研發嘅昇騰芯片咧，憑住咧更優秀嗰個架構以及咧係深度化嚟推理嘅能力一日化解咗佢哋。讓呢個對手嘅算力咧係洪流好似泥牛入海，毫無作用啦。反而咧俾華為個防禦系統咧反制，咁啊被咧強行咧植入咗特殊嘅音頻大悲咒咁而強行咧亦都係將嗰個音量調到咧係個功率最大。咁大家可以想象呢個嗰個場景係點樣喎？咁據資料報告咧。呢個大悲咒咧，喺呢個美國國防部嗰個系統裏邊咧，留咗有3日，佢哋一點刪都刪唔到，同埋個音量咧就好大。咁你諗下啦，嗰班黑客佢係全部咧聽住個電腦喺度打信息資料輸入程式入去噶嘛。咁但係你個音量好大嘅時候咧，你干擾咗佢嘅工作。呢場咧由民間自發組成嘅義勇軍咧，集結咗超過咧200萬台國產嘅超級設備，通過咧紅毛系統組成咗一個龐大嘅分佈式防禦網絡咁經過呢個長達68小時嘅戰鬥咧，響對方個攻擊量咧係降咗有97%，只有咧3% 嘅攻擊嘅啫，而咧就宣布咧係告終啦。呢場嘅 DeepSeek 嗰個保衛戰咧成功守住咧我哋國家嗰個 AI 產業嘅新高地，咁捍衛咗咧我哋國家嗰個科技發展嘅成果咁360華為泰山雲海康呢個威視新華三翼網菜鳥阿里雲
大華呢啲咁嘅企業咧，全部用實際行動咧係表現出嚟咧係乜嘢叫做保家衛國嘅先鋒啊！咁啊，大家咧用團結同埋咧智慧咧築成咧一道咧堅不可摧嘅防線啦。咁中美嗰個網絡大戰咧，今次咧其實咧震撼咗世界嘅，因為好多其實全世界都喺度觀望緊同埋監察緊呢樣嘢。咁啊，中國紅客咧技術咧嗰個反手嘅逆襲啊，咁啊虛擬世界啊呢場咁嘅驚心動魄嗰個網絡攻防大戰咧，中國紅客憑藉住呢個區塊鏈溯源技術嗱，呢個溯源技術係咩咧？即係簡單講咧，就係其實區塊鏈裏邊咧可以追溯到你嗰個源代碼嘅，所以有人講話咧，呢個區塊鏈個技術嚟講咧，其實咧就係冇隱瞞噶。雖然我哋好多時而家講話嗰啲咩虛擬世界比特幣啊或者咩啊，全部都係保密，其實全部都唔係嘅，因為佢冚唪唥有公開帳簿嘅。因為如果你公開帳簿嘅時候咧，變咗你嗰個資料咧就可以公開嘅，咁咧可以精準咁定位咗呢個敵方嗰個組織，發動咧量子級嘅 DDoS 嘅攻擊啊！咁啊，我唔解釋呢個，因為呢啲又要解釋嗰個技術方面。咁啊，瞬間咧係摧毀咗呢個敵方個漏洞個武器庫啊！面對住美國個 AI 嗰個呢個叫蠕蟲病毒嗰個反擊咧，嗰個紅客就啟用咗紅帽個智慧防火牆咧。用0.02秒啊，就已經咧係可以捉到咧呢個攻擊嘅對方嘅特徵，反向咁植入一個邏輯嘅炸彈咧，睇到咧佢26個嗰個嘅暗網嘅中心連續咧係爆炸，因為你個數據太大咧，你承受唔起咧，咁啊你就死機噶。咁所謂爆炸唔係即係我哋話點個炮仗或者係點個炸彈嗰種爆炸，即係你嗰個爆炸我哋響電腦啊，或者嗰啲講係呢個死機啊！喺呢一場嗰個戰役裏邊咧，中國咧係首次係使用咧實戰應用嘅原界殺傷，係有部嗰個系統咧，同咧係光子密匙破解技術咧，令到呢個麻省理工呢個網絡實驗室個主任咧都驚嘆不已啊！佢話咧，中國已經係掌握咗第6代呢個網絡嘅預防系統個核心啊！咁啊，據國際呢個網絡安全嗰個權威機構咧實時追蹤個報導啊，呢場嘅電子戰咧全程咧係被嚴密咁監控。其實我哋睇唔到，人哋嗰啲都有啲嘅監控系統喺度睇住，哇！睇到你兩邊喺度大打出手。咁而家清華啊、北韓。韓係航天個航啊，增設量子加密對抗課程嘅國際網安全聯盟重定 AI 作戰公約咧，佢個名好長，全球嗰個芯片個巨頭啊，鴻毛盾咧，亦都從防禦到進攻，咁啊，中國網絡個軍團咧完成咗華麗轉身啊！呢場嘅戰爭啊，唔止係技術嗰個勝利啊，而更係咧數字時代嘅話語權嘅重整啊！即係呢個已經係一樣嘢咧，就話你美國嗰啲咁嘅技術咧已經係落後啦。而家調轉經過呢場咁嘅我哋叫戰爭啦，咁啊中國勝咗，而都係亦喺個技術方面咧，即係個話語權咧就會轉移咧到中國方面噶啦。戴偉 Sir，你又點睇咧？嗱，呢一單嘢咧，我有跟進嘅。咁當然啦，紅客聯盟咧就出咗封信，咁啊呢一個官方嘅信件就話咧，佢未曾收到任何來自 DeepSeek 求助嘅請求，亦都從未咧與其有任何形式嘅合作或者聯繫。咁當然，紅客聯盟就係我哋一個守護國家嘅其中一個非常重要嘅網絡系統，咁佢咧就講，始終係堅守住愛國、維護網絡安全嘅核心理念，嚴格遵守法律嘅法規，專注於為國家網絡安全事業貢獻力量。針對當前複雜嘅網絡環境，聯盟呼籲咧公眾咧保持理性，不輕信、不傳播、
未經核實嘅信息，咁啊而且咧通過官方嘅渠道咧舉報無名嘅行為，咁但係我哋睇到咧呢一場戰爭咧係非常之激烈嘅，即係我相信咧紅客聯盟咧其實係有幫手，但係唔講得，咁啊所以出咗呢一份官宣啦。咁但係我哋睇到無論係華為又好，阿里雲又好，易網都好，其實咧所有嘅我哋內地嘅一啲最重要嘅企業咧，都係喺呢一場戰爭度咧就發生咗極為積極嘅作用嘅。咁睇翻啦，成個 DeepSeek 保衛戰咧，我就睇到資料就有3個階段嘅攻防嘅。咁第一個攻防就係流民嘅攻擊，第二個攻防就係偽裝攻擊，第三個攻防咧就係僵屍攻擊。呢啲都有資料可尋嘅，而且我哋睇到攻擊者嘅 IP 咧係全部都係嚟自美國嘅。咁僵屍網絡嘅攻擊咧，其實咧係打得好激嘅。咁啊，兩個變種僵屍網絡咧，分別2次係喺凌晨嘅1點到2點鐘咧係參與攻擊嘅。咁其實咧，我哋睇到咧成個攻擊咧係完全係冇人性嘅。總之要令到你嘅成個網絡咧係垮咗落嚟，過程咧我覺得好似武俠小說咁樣，其實係好精彩、好精彩嘅。但係礙於咧我哋唔係讀工科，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好實際同大家講究竟係點樣樣。咁頭先先生講好多嘅呢啲名詞咧，其實我都喺好多文章上高咧就係睇到今次嘅攻擊咧係你可以拍成一套電影嘅啊。其實最緊要一樣嘢睇呢啲報告裏邊咧，其實有好多嗰啲咧，我都唔係好清楚一個個系統嘅名稱，但係乜嘢咧都要花時間慢慢去睇。咁但係正如我頭先講話，喂，呢啲名以前未出過嘅喎，即係話喂而家到高手過招嘅時候，突然間咧，哇頻頻出呢啲呢個絕密出嚟，咁啊原來咧中國收埋咧好多武器喺手嘅喎。咁啊，呢個咧就係亦都使到咧美國咧係驚訝嘅，以為咧好容易嘅搞掂你。同埋咧，其實呢個咁嘅攻擊咧係已經有跡兆㗎啦，因為大家喺1月24、25，但係之前咧已經係美國公佈咧，美國嗰個嘅軍部啊、國防部啊嗰啲咁咧嘅網站咧，完全咧係關閉嘅。咁點解會關閉咧？因為佢要攻擊人嘅時候咧，可能咧要集中火力。第一個加大佢哋自己嗰個調派佢哋所有個專家去嗰度。另外一個咧，佢可能咧就防止人哋反攻翻嚟，所以做晒啲嘢。所以其實咧呢個係有新聞報導嘅。咁就係當其時好多嘅新聞都會講話，喂，點解會咁突然嘅會停10日喎？你話呢個國防部會停10日，呢個雖然佢係一個網絡媒體一方面咧，但係唔合常理啊嘛。咁同埋，如果咁嘅時候咧，已經係預測到美國佬咧又有啲動靜要做噶啦。咁當然咧，頭先大衛所講嗰啲而家其實係360啊，呢個華為、阿里雲嗰啲全部咧都係自動參與落去嘅。咁保衛呢個 DeepSeek。好啦，咁大家有冇諗下咧？點解會有呢場咁嘅攻擊嘅咧？點解會突然其來嘅？咁唔係冇原因嘅。其實每樣嘢咧都個發生咧都有前因後果嘅。咁好啦，首先咧我哋睇一睇先。就係美國咧咪搞咗個嘅星門計劃嘅。其實咧中國喺之前咧面對一個咧好艱險嘅一個嘅局面嘅，喺 AI 方面呢個咧就係美國嗰個嘅 AI 霸權嘅戰略咧。佢先請君入甕，咁將一個叫 LAWMA 呢個嘅開源咧係公開。咁其實包括咗好多我哋國內嘅大廠企業都喺呢個咁嘅系統上面咧係咧做咗好多嘅自己開發嘅軟件嘅，咁所謂嘅叫做自主大模型。咁喺美國設定嘅規則裏邊咧，你就跟住佢去發展，因為佢引咗你入去啦嘛，請君入甕，跟住咧佢可以斬手啦。對於全世界唯一能夠威脅美國嗰個 AI 霸權地位嘅中國咧，佢仲禁止佢使用咧係高端嘅 GPU 計算，同埋限制咧中國咧唔能夠訪問呢啲咁嘅大模型。睇下中國啦，摸唔到
亦都冇得玩。但係上面嗰兩招咧，只係咧係緩減咗中國嘅 AI 追趕嘅速度嘅啫。美國亦都知道啊，以中國嘅人力物力同嗰個發展個堅持咧，遲早咧都能夠咧響 AI 咧趕上美國嘅。咁啊，真係搞殺中國嘅 AI 未來嘅絕招咧，就係佢出第三招啦，就係將中國咧變成咧係跟美狗。咁而特朗普1月20日上任咧，第二日咧就開始咧啟動一個叫星門計劃，攞出咧就$5000億。咁大家又覺唔覺得好怪啦？美國都有錢啊！咁啊，但係咧原來咧佢錢咧唔係美國出嘅喎，亦都唔係美國政府，亦都唔係美國企業喎，而係咧佢係揾中東啲主權基金、日韓嘅資本、歐洲基金。咁啊，如果大家話要揾美國嚟出錢去研發咧，咁你哋就憂上啦，亦都佢哋冇錢。咁呢啲美國海外嘅資金咧，被邀請入去咧美國嘅 AI 嘅生態裏邊，表面上係投資，其實咧就係將個技術同埋資金咧係綁定咗，咁啊亦都綁架咗咧係呢啲嘅個嘅資金咧上咗去美國嗰個嘅 AI 戰車，而呢啲大冤頭嘅國家咧，相當於係抽乾咗佢自己能夠發展嘅 AI 嘅資金咧，去咗美國去灌滿咗美國嘅 AI 產業，嚟坐大咗美國個霸權啊！咁你話美國呢個咧係幾高招啊？咁啊包括咧係 OpenAI 啦、英偉達啦、甲骨文啊等等啦，甚至咧係美國嘅電力啊同各類個基礎設施啊。咁啊星門計劃本質上咧係一場咧武林大會啊！咁美國咧自封為武林民主。咁啊，成立咗 AI 正道聯盟啦，替天行道而所謂嘅武林同道人啊，有錢就出錢，有力出熱，仲要咧上繳自己嘅武林秘笈，按照呢套咁嘅劇本咧，先請佢哋咧請君入甕，再嚟個斬首，盡量咧拖慢咗中國嘅發展。咁啊，與此同時就將咧中國啦收入嚟咧做跟班。用咧威逼利誘咧，係各個個投資嗰個嘅資本投資到美國 AI 嚟實現咗呢個利益嘅捆綁，最終咧就將個個咧呢個投資國家咧亦都變成咗美國AI 產品嘅傾銷地啦，以及訓練數據中心嘅農場。呢個係一項咧以資本運作咧作為核心嘅 AI 殖民計劃啦。咁入股呢個星門計劃嘅個個大資本咧，將會成為 AI 時代嘅殖民嘅買辦啦。咁至於 AI 時代嘅殖民總督咧，再唔係以前嘅清朝嗰個嘅東印度公司啦，而係咧 OpenAI 同咧英偉達。未來某一日咧，中國個 AI 技術趕上嚟之後咧，就只能夠係被困喺中東本土嘅市場啦，因為人哋咧已經係劃分晒入晒佢自己個體系啦。咁喺嗰個數據決定一切嘅法則嘅時代咧，咁中國你嗰個嘅用戶同埋數據咧，只能夠啦係喺你自己嘅中國個孤島裏面啦。咁注定咧就會俾美國咧就係拖開一個新一輪嘅實力嘅差距啦。而咧使到咧中國咧喺 AI 產業咧面臨咧就係呢一種嘅險境嘅。而 DeepSeek 開完嘅殺傷力咧就好大嘅。又點解 DeepSeek 要提前要宣告天下咧？係咪有乜嘢嘅更深層次嘅一個戰略考慮咧？如果大家以為DeepSeek 只係為咗咧推倒美國個股市市場咧，呢個大錯特錯啦。因為呢個同 DeepSeek 直接打破咗美國 AI 全球佈局頭先講過星門計劃個佈局咧，相比於美國嗰個股票嘅波動咧，根本咧不值一提嘅。咁大家明白喎？明白到上面呢個背景咧，只能夠真係理解到DeepSeek 嘅攻守反擊開完咧打得幾咁漂亮咧？美國搞基礎建設咧就搞得好差又好慢嘅，
但係美國搞陰謀咧就好快又好狠嘅。咁啊，星門計劃咧就唔會等人嘅。如果中東呢啲咁嘅主權基金啊完成晒入股站隊啦，咁就一切咧已經係遲咗啦。所以 DeepSeek 咧就必須咧就開局咧就嚟個絕招，呢個就能夠咧就喺特朗普上台前一日咧將整個模型開完啦。當特朗普個團隊咧正喺度咧係沉醉喺佢哋特朗普上台嗰個嘅狂歡嘅慶祝之裏邊咧，DeepSeek 嘅代碼靜靜雞咧就喺全世界咧全部已經係瘋狂咁樣傳播啦。咁啊，其實大家諗下啦，冇咩企業咧係會毫無私心將自己辛辛苦苦研發嗰個努力嘅成果嚟開源嘅。但係只有咧徹底開源咧，至能夠推翻咧呢個美國 AI 請君入甕呢個檔攤啊！同時咧反過嚟咧斬首呢個 OpenAI，因為 OpenAI 啊係靠咧你去嗰個訂閱費，因為你用佢嘅就係一個訂閱，然之後佢每個月喺收費嚟回血，將呢啲嘅回血嗰個收入咧再投入去咧係新一輪嘅研發嘅，然後咧繼續咧係擴張嘅。咁啊，但係 DeepSeek 嘅開源嘅模型咧一出現咧，咁啊應該係 OpenAI 付費嘅用戶咧，立即咧就而家咧使用咗 DeepSeek 咧，就變成咧係 OpenAI 嘅開發競爭對手喎。呢個直接咧係導致到咧 OpenAI 個市場嗰個嘅份額嘅腰斬，同埋咧個分流啊係佢嗰個份額係分流咗出嚟啊。而 OpenAI 嗰個用戶啊，當堂咧增長咧係放慢同埋減少嘅。咁啊，大家諗下啦，如果訂閱嗰個收入咧，又會自然咧會減少喎。咁你研發嘅資金咧就會缺乏噶啦，技術更新迭代嘅速度又會拖慢啦。咁啊，護城河攻破咗之後咧，呢一套嘅標準嘅死亡螺旋遊戲啊！OpenAI 咧想靠巨資投入築成呢個護城河咧，結果咧俾 DeepSeek 咧一招開源咧，搞到佢哋咧花咗嗰幾百億美金嘅徹底咧就報銷啦。偏偏喺呢個時候咧，特朗普上台嘅時候咧，仲搞咗件大事喎，大家都知道啊。雖然咧呢個特朗普咧全家咧係組團咧去發行佢哋嘅幣嚟咧係圈錢啦。忙住佢咧，正喺度忙住咧，係收割嗰幾百億嘅韭菜，一時興奮過頭咧，錯失咗咧係阻止呢個嘅 DeepSeek 全球傳播嘅最佳時機啊！現在咧，任何國家都好清楚啦，自己亦能夠喺咧 DeepSeek 個基礎上面咧部署開發獨立嗰個嘅大模型，再唔需要咧受制於美國個 AI 生態啦。美國咧係唯一呢個模型嗰個嘅燈塔嘅神話咧，就此咧係破滅嘅。本來咧準備投資俾呢個 OpenAI 嘅中東土豪啊，就變得好猶豫啦。星門計劃啦，而家咧搞到咧孤家寡人啊，咁寂寞啊。咁啊呢個 DeepSeek 嘅開源咧一石三鳥，一下咧就打殘咗美國啊精心布下嗰個連環計，乜嘢嘅艇客啊、斬首啊、跟班咧呢套咁嘅騙局咧。就又係咧，搞到咧一場空啦！阿大衛瑞，你又點睇咧？嗱，呢一單嘢咧，其實最新嘅資料咧就係韓國三星嗰邊咧就會參與嘅。咁啊，睇到2月4號嘅時候，三星嘅會長李在鎔啦，同埋軟銀嘅會長孫正義，仲有 OpenAI 嘅超人啦嚇，咁啊聚集喺三星大樓。咁啊，三方咧會談嘅重點咧係 AI 嘅基礎設施嘅計劃，咁呢一個叫星際之門啦，大家彼此合作咧就應該傾掂數噶啦。咁亦都係咧睇到咧呢個星際之門，除咗係美國 OpenAI 啦、軟銀啦，咁仲有甲骨文聯合推動嘅 AI 基礎設施，即係啲資料中心嘅歷史上高最大嘅 AI 投資。佢4年裏面咧就會投資5000億美紙嘅。OK，咁呢一個5000億美紙會點樣用咧嚇？咁你話你要起一啲基礎設施同埋資料中心，即係最主要目的都係買多啲晶片啦，係嘛？谷高翻英偉達啊、AMD 啊呢啲咁樣嘅一個即係晶片嘅企業啦。
咁最重要咧，我自己個人睇到咧，就係咧呢啲 AI 晶片究竟係咪用得其所咧？咁當然而家睇到 OpenAI 咧就可以俾 Google 上高咧，你自由查詢啦，你就唔需要咧再查 Google 啦。但係對於成個而家開源嚟講咧，DeepSeek 嘅系統咧係好過 OpenAI 嘅，基本上高，因為佢有邏輯思維嘅嗰個過程咧可以展示到出嚟。但係 OpenAI 咧喺呢一刻咧仲未能夠做到，即係我哋技術上邊咧係稍為領先嘅。當然而家美國咧就冇停到繼續再打擊我哋，咁因為咧我哋而家咧就面對住一個全球喺度使用，所以咧拖慢咗嗰個進度啊。咁而家 DeepSeek 咧暫時咧就取消收錢嗰一下動作。咁對於美國嚟講咧，佢今次咧係必勝嘅決心咧係喺度嘅，因為咧如果美國喺呢一個環節上高有任何疏失嘅話咧，對於未來20年到50年期間，佢喺世界上高咧作為一個 AI 嘅領導者咧，佢係有非常嚴重嘅一個疏失，同埋咧分分鐘咧係比中國咧領先翻老美嘅。咁但係你有啲算力之外，你仲有一樣嘢就係 6G 技術啦。嗱，6G 技術我覺得好重要嘅，因為如果你 AI 冇配合 6G 技術咧，你其實嘅用途咧冇辦法用得好犀利嘅。咁當然啦，大家都係競爭，無論喺 AI 上高啦，喺機械人上高啦，喺個網絡通訊上高啦，各方面咧而家都係進行緊非常之大嘅競爭嘅。咁今次咧有關 AI 嘅晶片啊、記憶體啊，甚至係儲存各方面咧，老美咧都決定用極大嘅力量去做。咁但係老實講，你而家咁樣做，成個資料中心，你係諗住做嗰個 AI 嘅，即係我哋講話個核心嘅地點，一個帝國啊，跟住將所有資訊喺度發出去。咁但係咧，而家 DeepSeek 一出嚟嗰陣時，我覺得有一樣嘢就大家要留意嘅。我始終覺得有好多國家可以自己製造自己嘅國家嘅 AI 一個完整嘅系統，因為有 DeepSeek 喺度咧，應該就唔難做到嘅。嗱，我哋睇下跟住落嚟會點啊？美國而家好想以前咁樣，就我建立翻我自己嘅霸權，呢個霸權咧就我控制晒全世界。咁呢一個目標咧，我覺得好明確噶啦。咁而家我哋開咗源，咁做法亦都係同美國係完全唔同嘅。咁呢一個係咪可以由鄉村包圍城市咧？我就唔知啦。請教下 S 先生先。首先咁講先，我哋用 AI 加 6G。我哋有 6G 技術，但係大家諗下喎，美國係咩？美國係 AI 係加 4G 喎，佢而家連 5G 都冇喎。不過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睇到話有啲美國嗰啲手機咧就所謂嘅 5G 啊，佢哋嘅 5G 咧其實係如果你再睇翻嗰個手機裏邊嗰個嘅內容咧，佢係叫做 4G Plus，即係 4G 升級版，佢哋叫 5G。所以佢連 5G 都冇，咁你話點同中國比咧？好啦，另外答覆你剛才嘅問題咧，我倒不如用下低兩個資料同大家分享嚟答覆戴維 Sir 呢個問題。咁首先我會從技術方面嚟睇，第二個方面咧就係美國嗰個嘅個佈局，其實係佢一個美元霸權嘅續命佈局嚟嘅。咁好啦，其實大家又諗下喎，突然間發生呢回事，點解美國佬咁嬲呢個 DeepSeek 嘅咧？咁其實可以咁講啊。OpenAI 咧，明明咧係有能力咧，能夠做到咧好省力嘅計算嘅大模型嘅，但係咧偏偏佢哋又唔做喎。但係點解咧？咁呢個必然有佢道理嘅，因為咧佢哋咧就早就設計好一套咧係揾錢嘅圈套，去賺大錢嘅一台戲。結果咧，今次咧俾 DeepSeek 咧呢個新兵咧就出嚟咧搞亂檔攤，而直接咧就俾咧 DeepSeek 咧係捅破咗呢個嘅騙局啊！點解話係騙局咧？咁我經常同啲朋友講啊，以前我喺美國公司，因為我咁多年都喺美國公司做，喺我公司生產產品啊，咁美國佬係咁講嘅，我哋咧就賣概念嘅啫。唔係賣產品嘅，咁因為概念你 buy 就得噶啦，呢個產品有冇用咧？咁另外一回事啦。咁大家明啊？所以點解我哋叫佢呢個騙局？咁於是咧，佢哋咧呢個嘅收割計劃咧就變咗咧係無望。大家話
嗰啲資本家又點會唔嬲呢個 DeepSeek？所以今次咁嘅瘋狂嘅咁啊進攻咧咁啊，咁啊作為全球計算機科技嗰個巔峰嗰個矽谷啊，又點唔會識得去優化呢啲咁嘅計算咧？其實佢哋有咁嘅能力㗎，只不過係唔做嘅啫。但係咧，佢哋又手握住咧係算力霸權，想嘅唔係點樣去優化，而係只係想咧點樣利用呢個霸權咧嚟變錢啊！咁其實咧，資本巨頭咧早就已經係計劃好啦，有一條路線嘅。我哋成日話追求呢個，以前追求蘋果，佢6個月就出一個產品，就升級咗啦。咁啊，有班 fans 一路去追。咁啊，好啦，其實蘋果能唔能夠一步由0一步上去10咧？咁啊，其實喺技術裏邊嚟講咧，喺研發咧係可以嘅。咁但係而家咧，我想賣蘋果，想賺多啲錢係點咧？我呢部機係零版嘅，我改少少多啲嘢，我出個1版，喺市場又賣一輪，跟住咧又出個2.0嘅，又賣一輪，一路賣到去10.0。你話我一個手機可以賣10次？你話嗰個利潤係幾犀利啊？咁啊，大家明白呢個道理咧，就知道佢哋點搞啦。因為佢哋鋪咗呢個賺錢嘅計劃咧，先嚟個粗放嘅發展，即係粗放嘅發展嘅意思就係話唔係好優化嘅，好基本嘅啫，嚟咧壟斷咗嘅算力同埋呢個能源，提前佈局啊，嚟收割咧全球嗰個算力嘅紅利。等到 GPU 同呢個能源嘅紅利收割完之後咧，又嚟一波。嚟咧轉向咧呢個嘅算法嘅優化，咁啊繼續咧又下一波咁嚟收割，咁咧不斷咁去咁玩，我係咪一個產品可以賺好多輪啊？咁呢個咧就係美國佬玩嘅手法就係咁噶啦。咁呢個咧只係咧啲資本啊嘅高級玩法。2023年咧 OpenAI 嗰個 CEO 咧俾呢個核聚變初創公司咧。呢個 Helium Energy 咧投資到咧係數億美元嘅目標咧係直指咧數據中心嘅能源需求噶。2024年咧 OpenAI 咧響達沃斯嗰個嘅論壇上面咧呼籲美國政府啊投資1000億美元建設咧國家級嘅 AI 算力網絡啊，而且咧係推動咧係核能啊呢個氫能嘅發展啦。因為佢哋講緊咧，所有呢啲咁咧都要靠嗰個 AI 智能計算嚟控制嚟升級啊嘛。咁啊，用高嘅技術，用高嘅芯片，用高嘅技術啦。咁乜嘢都係有高端㗎。同一年咧，微軟同埋咧核能公司咧呢個 TerraPower 咧就花咗10億美元咧投資咗啊一個小型核反應堆嗰個嘅供電數據中心。另外咧，微軟仲投資咗咧5億美元咧，俾一個燃料電池公司叫做 Bloom Energy 啊。從呢啲嘅投資啊，大家就可以睇出啦，嗰個資本巨頭啊，早就係佈局咧，開始咧可以咧預測出咧資本巨頭咧未來會用咧擠牙膏嘅方式咧嚟收割模式。擠牙膏就係我頭先講嘅就係，我先從0跟住一啲啲咁擠出嚟，將嗰個嘅技術咧慢慢提高。咁啊，你需要咧將個用翻手機嚟作為一個比喻咧，就話你不斷咁將你嘅手機咧去升級換版，先響咧 GPU 嗰個算力上面咧擠牙膏，就似當年個英特爾咧咁樣。等到個技術啦擠唔到出嚟啦，冇辦法啦，再跳到另一個板塊裏邊咧。去咧能源嗰個領域咧，去擠牙膏，重做一個動作。咁啊，每年咧擠一啲啲，每年嘅收割咧一次。佢反正咧個技術壟斷啊，就喺佢哋嘅手裏邊，邊個都未能夠跟得上。咁用呢種嘅擠牙膏嘅收割方式咧，就可以繼續咧玩得咧5年10年啊，閒閒地嘅。咁啊，特朗普嗰5000億啊，呢個星門計劃咧，就係典型嘅拉全球嘅資本啊入局喺美國嘅算力嚟套錢啊！咁啊，大家成日講話要用芯片高技術啊嘛，咁大家又諗唔諗到今次嗰個DeepSeek嗰個人哋唔係用好高級嘅芯片嘅做得到嘅喎，
唔係好高嘅算力已經可以搞掂噶咯。咁呢個完全咧就係同佢哋嘅所吹噓嘅完全唔一樣喎。所以點解話打破咗佢哋嘅騙局咧？但係今次 DeepSeek 嘅直接打破咗佢哋呢場擠牙膏嗰個收割遊戲咧。大家話美國佬能唔能夠咧唔惱羞成怒咧？咁所以咧直接咧安排咧國家級嘅黑客咧去攻擊。咁我哋嘅網絡個特警亦都咧係意識到嗰個危險性，所以咧大家齊咧開始咧保護 DeepSeek 個核心骨幹啦。咁中國科技上如果超過美國咧，咁呢個咧佢哋都可以忍耐嘅。但係咧而家咧因為 DeepSeek 咧喐咗佢嘅核心利益將佢成盤嗰個成個騙局同埋佢揾銀嗰個圈錢嗰個計劃咧全部翻盤啦。咁呢個咧就係攞咗佢哋條命嘅。點解今次嗰個收割嘅模式咧係對於美國咁重要咧？大家知道美國而家冇錢啊嘛，特朗普又話要美國最強大咁靠乜嘢咧？呢個係關係到美國能否續命啊！咁呢個共產主義嘅馬克思咧早啲講過啦，佢只要資本主義仲能夠引領技術個革命咧，佢就能夠利用技術嘅革命一次一次咁樣嚟咧，係替自己咧係續命啊！咁等於我頭先講嘅蘋果升級嘅例子咧，佢就唔會咧係崩潰嘅。而 DeepSeek 嗰個出現咧，直接打破咗美國通過技術霸權收割全球嗰個嘅續命計劃咧。所以DeepSeek 唔止係一場技術革命，更係一場咧資本遊戲嘅終結戰啊！節目最後請大家訂閱大衛上嘅頻道，留言、點讚、分享、睇廣告。